叫阿新，係新舊阿新。點解喺呢開學？咁其實有好多原因嘅，因為本身咧我係做賭場嘅。哦。係啦，咁樣之後咧，好大部分咧都係啦，就係因為之後咧就冇打工，跟住之後咧就冇做賭場。係啦，因為佢 cut 咗人手咁樣啦，咁我最後1-2年冇做嘢嘅，跟住之後咧，咁嗰1-2年其實我有啲好 lost 好迷失，唔知應該做啲咩，即係試過好多份 part time 都唔啱做嘅。跟住其實我一直以前好耐之前咧已經想搞一間咖啡店，但係想係有貓嘅貓咖啡嘅，但係我係應該4-5年前有諗過呢樣嘢，係啦，跟住之後咁就一個機緣巧合之下就識咗隔離鋪頭紋身嗰邊，咁就佢就係一個工廠上面嘅，咁佢就話想搬落嚟咁樣啦，搬落嚟咁啱咧就諗到呢個鋪位有2件鋪嘅，我本身咧就係、我夜晚比較精神嘅，我係啦，我就係嗰啲夜貓嚟嘅，咁朝頭早起唔到身嘅，咁就係呢個第一因素。第二因素我係覺得因為我覺得朝頭早嘅咖啡店競爭比較大少少咯，我就唔想，因為另外一個賽道咁樣。係啦，另外一個賽道，因為我係本身我會同佢講嘅，因為我驚佢即我唔係我驚佢做得唔成功，或者我覺得話開鋪頭呢啲嘢咧，好多人會覺得係都未必賺到錢㗎啦，咁我就冇同佢講，咁就我就想做嘅少少成績之後先再同佢講其實，咁就完全唔知。佢幾時完全唔知道，後面差唔多正式開張啦，即係搞咗2個月啊，裝修咗所有嘢，咁我先同佢講，因為我就同佢講咯，就話驚佢會唔開心定係唔同意之前？驚佢會覺得我做唔掂，係啦，所以我想做到有少少成績，跟住先俾佢知，都係咁啊！係。佢驚佢你冇情理，嗰時驚俾佢罰人嘅。係啊，佢鬧你嘛。佢嘅時間觀點唔係咁好嘅，只要問分攤咁樣，就話開4點，啲客人都喺度等住5點先開門，你係喜歡咁樣㗎，唔喜歡俾人趕㗎。咁佢又唔請人，啱啱新開即係生意咧唔係咁好，跟住咧佢話叫佢請人，佢話暫時又唔請住，咁佢一個人又搞唔掂，咪我要去幫佢咯。幫到見到啲客人又同我哋有講有笑啊咁樣，咪開心咯係嘛？賺多賺少咯係嘛？管下嗰個仔，管下呢個仔，有1天又幾快過日啦係嘛？一日好快過嘅咋。我一陣間翻去又整嗰個朝頭鋪邊，一陣間又今日雖然係放假咧又翻去鋪頭搞下衞生啦，同埋叫下嘢咯，叫下啲冰啊，叫下啲梳打啊咁樣，一樣賣啲咯。佢唔理㗎，佢搞緊佢好似當冇開㗎啦，嗰間鋪頭。使到咁多錢係咪？係啊，跟住你可能3分鐘熱度做一做又唔做嗰啲咁樣。咁你媽咪都係睇到你到依家有咁多客人啦，咁先即係。同埋我媽咪都好中意 serve 人嘅，即係佢以前佢翻工咧，佢好中意整好多糖水啊、甜品啊。因為佢本身佢個人好 nice， 跟住佢會俾啲嘢人哋食，即係人哋食得開心，佢自己就開心咁樣咯。所以佢喺呢度，同埋佢都係嗰啲都係好熱情，比較熱情咁。啲客有時都會好中意我媽咪嗰邊，有啲人為咗我媽咪過嚟㗎。
见到很多客人嘛，见到客人都开心了嘛。帮小孩也是开心嘛，因为我没有能力帮他，钱呢就帮一点点，现在他又不想打工。就有時會轉嘅，但係呢排香港都未入得到日本嘅差不多。其實我很早就來了，我4點嘛，幾點嚟啊？5點多我就過來了，那我回家了，我就帶我弟弟過來。我有一個孖生仔，哪個？這個，很帥的。誰？哇，這卡。M43M43那個垃圾上。辛苦也開心嘛，不辛苦不好啊，有的辛苦就好了。唔使返工。哦，係啦，拜拜。返工。哦，係啦，拜拜。我攞咗啦，揾咗你啊，我嗰啲麥雞啊。條唔少買嘅啫，5條我唔買。呢隻係啱你隻買嘅啦，嗬。係啊，我成日幫襯你噶啦。喂，你去邊啊？我嚟，你又嚟？我老公啊！你幫我領啲先啦，你行上嚟啊！我又買咗雞喎。心頭啊食雞啊！我老公日日都會同我帶個仔啊洗沙沙拖地啦，跟住又煮飯俾我哋食咯，煮飯領去鋪頭俾阿新食咯。我的兒子啊，賺多少就用多少，他不想以後的怎麼過，他不想的，那我又沒有辦法了。他那麼大了，我又為他操心而操不來了，那我盡量用我自己的力量幫他了，能力幫他了，沒辦法，對嗎？開唔開心啊？開唔開心啊？嚟，阿媽陪我嚟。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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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叔仲未嚟啊，叔，開咗眼燈先。
開咗燈先。不錯。要唔要？唔要。好好食喎。係全部雞皮嚟喎。毒啊！呢個。唔試啊，你去唔去食先啦？飲啲乜嘢？要飲啲乜？唔使啦，唔使咁叻嘅。呢個哥哥要飲啊。唔使。飲啦。好啦，食晒咁多好啦嚇，係嘛？係啦。冇晒呢度㗎。冇嗰個攰喺呢度嘛。你食完咪飲湯咯，有湯你飲嚇。飲湯啊？嚟，飲湯先。啊？你唔係好中意叔叔嘅咩？咩啊？辣雞啊？係啊。後邊係咪啊？冇啊。有，俾我睇咯。最後呢度咧，小貓咪愛吃。嗱，教五子咪明區人咯，養不教，父之過；教不嚴，師之惰。本是性相近，習相遠，久不教。跟住咧？唔好讀啦。讀啦，姓乃遷。都唔係咁樣嘅。教之道。老師佢話唔係咁樣㗎。哦，係啊。咁咪咁樣係點樣啊？咦，嗰隻臭腳，好核突啊你！好核突啊係咪？哎呦！開咗啦！未啊？開咗啦！呢陣開咗嗰陣。開咗。喂！叫聲叔叔先。Hello，做乜着呢件衫俾佢？而家轉季啦，轉季就着呢件啦。你做咩唔叫叔叔啊？哎呀！鞋仔，我自己對鞋。好。OK 啦。你就整實啲先啦。我要整實啲。係啊。OK。BB 嘅唔該，唔該大人，兩個大人唔該。嗱。唔該兩大個大人。咁咩啊？有雞皮。我要。跌晒咯。我唔要啦。嚇？一個啫喎。呢度啊。1、2、3、ABCDEFG。哎呦，小心喎！HIJKLMNOPQ，係個 P 啊？係啊 ，P。我而家貴咗係咪啊？之前好似90幾蚊，係咪啊？貴咗啊！係啊！貴咗啊！好，閂門啦！你睇手啊！跟住淡奶，你會揀係咪呢個啊？呢個定係呢個啊？要呢個嚇，俾埋單先嚟，埋單先啦喂。Hello。
電單車，電單車呀，電單車，電啊電單車，電啊電單車，電單車呀，電單車。哇，咁快嘅跑得，咔咔有冇 ？Hello，Hello，Hello，有嫲嫲仔嘅咩？阿嫲，喂，你坐緊啊？坐穩啦！啊！哇！咖啡嘅同時，同陌生人展開短暫嘅交談，可能只係一句有禮貌嘅問候，可能會係大家志趣相投嘅傾談，但係喺嗰一刻，我哋成為咗對方生活中嘅一部分，寧靜同活潑，孤獨同孤獨。雖然彼此之間好似冇咩好明顯嘅聯繫，但係喺呢個空間入邊建立咗一種微妙嘅感覺。呢個就係人同人之間最得意嘅地方。